好啦，自由聯絡時間結束啦，咁我哋咧各位會員咧請用熱烈嘅掌聲咧歡迎到訪嘅嘉賓啊！好，接住落嚟咧，咁我哋會有個有效嘅議程啦，咁樣俾各位咧去喺個會議裏邊咧，可以體驗到一個 BNI 互助互惠嘅精神，同埋時間咧喺我哋增加生意嘅合作嘅平台嚟嘅。咁早晨啊，各位老闆，我係 Attitude 分會嘅主席 Daniel Chow， 專業領域係一般保險。咁我喺分會嘅職責咧係主持每星期嘅分會會議啦，同埋確保咧會議咧係有效咁樣進行嘅。咁 BNI 咧分會咧之所以咧能夠咧有效咁樣運作咧，就全靠一班咧領導團隊默默咁樣付出。咁啊，可以借大家今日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嘅領導團隊，咁介紹下自己。有請副主席高美峰。Hello 各位好，我係 Komi 啦，咁我專業領域咧係 Salesforce 智能客服機械人啦。咁我哋作為分會嘅副主席啦，我哋係記錄分會嘅表現啦，好似任何好嘅機構一樣啦。而我哋亦都會咧處理會員嘅會籍啦，亦都會執行 BNI 嘅道德規條嘅，亦都會審核新會員咧加入我哋分會啦，同埋處理會員之間嘅糾紛嘅。唔該主席。好，唔該晒 Komi 啊！咁跟住落嚟，我哋有請我哋分會嘅財務秘書 Tony。早晨啊，大家，我係 Tony，我專業領域係廣告設計及展覽工程啦。我係今屆嘅財務秘書，我主要嘅工作咧就係負責分會嘅物資同埋財政嘅安排啦，仲要收取早餐嘅費用啦。最重要一樣就係每週演講者嘅輪流表就我負責安排嘅。唔該晒。好 ，thank you Tony。咁有請咧，可唔可以俾多啲掌聲我鼓勵下我哋嘅領導團隊？係。咁跟住落嚟咧，有請我哋分會嘅來賓接待統籌 Mavis。早晨，我係來賓接待統籌 Mavis。咁主要嘅職責咧就係接待到訪嘅嘉賓啦，喺會中、會前同埋會後咧都會跟進嘉賓，同埋咧同嘉賓咧提供協助同埋溝通嘅。唔該，主席。好 ，thank you Mavis。跟住咧有請我哋分會嘅新會員輔導統籌 Mandy。大家早晨，我係 Mandy， 專業領域係 AI 商業解決方案。作為分會嘅新會員輔導統籌，我喺分會嘅職責係幫助新會員盡快融入 BNI 文化，同埋協助新會員了解系統嘅。唔該，主席。好 ，thank you Mandy。跟住有請我哋嘅分會嘅教育統籌 Joey 啦。早晨，大家好，我係教育統籌 Joey 啦。咁我嘅職責咧就係統籌每週嘅教育環節啦，提供學習資訊同埋教導會員關於 BNI 系統嘅。唔該，主席。好 ，thank you 啊，晶晶。咁跟住咧，我哋有請我哋分會嘅活動統籌 Daniel 崔。大家早晨啊，我係 Daniel，咁係今屆嘅活動統籌醫師啦。咁我專業領域咧係支付系統嘅。咁我主要嘅職責咧係負責協助會員參加分會內外嘅活動啦，咁建立會內良好嘅學習氣氛啦，同埋鼓勵會員參加培訓嘅。唔該晒主席。好 ，thank you Daniel。跟住我哋有請我哋嘅分會嘅。分會嘅資訊科技統籌啊 ，Elton。早晨啊，大家，我係 Elton。作為分會嘅資訊科技統籌，我就係為大家咧協助線上線下嘅會議流程同埋社交平台上嘅推廣。唔該晒主席。好 ，thank you Elton 啊。咁最後尾我哋有請咧我哋嘅綠燈專業綠燈俠啊，各位老闆，早晨，我係今屆嘅綠燈專員啊。咁我嘅專業領域咧係執業會計師。咁我嘅職責咧就係教育會友啦，成為綠燈嘅重要性啦，同埋鼓勵咧去關懷同埋協助咧會友咧去成為綠燈會員嘅。唔該，主席。好 ，thank you 阿天。咁感謝今屆嘅領導團隊啦。咁除咗領導團隊之外咧，仲要多謝咧我哋 MC 委員會同埋每一位實勤嘅付出同埋支持嘅。咁令到我哋可以不斷咁樣創造好嘅成績啊！好，俾啲掌聲佢哋先。咁除此之外咧，咁樣今日咧，我哋係一齊參與呢一個會議嘅咧，仲有我哋 BNI 嘅高級增長董事顧問 Diana， 同埋咧我哋嘅增長助理大 CTN 嘅。咁希望各位嘉賓透過今日嘅參與咧，能夠可以喺呢個朝早咧帶來呢個最大嘅價值同埋商業嘅合作。咁我哋講下 BNI 嘅宗旨咧。BNI 係世界上最大同埋最成功嘅業務引薦組織。BNI 咧成立於呢個1985年，由美國嘅 Ivan Meister 博士創立，至今咧已經遍佈咗呢個77個國家地區啦，擁有超過11300個分會，會員人數咧已經超過34萬人㗎啦。喺2024年咧 ，BNI 會員咧
喺中間嘅業務引薦咧已經超過1740萬宗，業務成交咧已經超過2000億嘅港幣嘅，係啊。咁 BNI 喺大灣區現況咧已經有超過192個分會，總會員人數咧已經超過11000人㗎啦。咁除咗大灣區之外咧，我哋嘅環球網絡咧亦都係 BNI 裏邊其中一個優勢嘅。77個國家經過內聯網嘅搜尋啦，咁你哋就可以已經篩選到最有質素嘅外國會友去做個跨國嘅合作，發展到最更深啦、更廣闊嘅生態圈嘅。BNI 嘅使命咧係透過同最優質嘅商業人士建立長期而有意義嘅關係，幫助會員增加其結構性嘅積極引薦嘅計劃。咁 BNI 嘅願景咧係改變世界經營嘅生意模式，咁由競爭咧係去到合作嘅。BNI 嘅宗旨咧係 Give us gain， 先付出後回報，即係我為你帶來業務，你亦都會為我咧帶來業務嘅。咁 BNI 嘅喺會員之間咧嘅關係咧就建立信任、長遠同埋有意義嘅關係，去引薦生意機會，係一個長期而且深遠嘅關係，而唔係一個短期嘅利益嘅。咁正因為咁啦，營商者同埋專業人士咧可以有一個長期互信嘅關係啦。咁喺5大元素裏邊咧，咁我覺得咧我哋BNI 咧就最實踐得到咧就係一個生意引薦裏邊。咁轉頭咧我哋都會有環節咧就會講下我哋生意引薦上邊咧點樣可以幫到大家喺一個會議裏邊咧可以揾到更加多嘅生意。好。咁BNI 頭先講過啦，我哋嘅宗旨咧係改變世界經營模式，咁建立喺一個7大嘅核心價值上邊嘅。咁我哋可以幫助到我哋嘅會友咧更有效咁樣去交流同埋達成我哋嘅目標。咁嚟緊嘅時間咧，咁我哋交俾副主席 Komi。好，唔該主席。咁咧就由好，唔該主席。咁咧副主席咧就會由嘉許傑出嘅會員啦。咁我哋咧首先嘉許咧，今個月咧我哋有最高引薦金額咧就有 Kelvin Yuen， 我哋俾大力掌聲咧，佢有138萬咧去貢獻咗俾我哋會友嘅，係啦。咁另外啦，我哋亦都有1星 Master Connector 啦，即係以下嘅會友咧介紹咗一位朋友咧加入我哋 Attitude 分會嘅，包括有阿 Bell 啦、郭醫師、Mavis、Dorothy、Mandy、Super Mary、Eric、Tony、David、Kelvin Yuen 同埋 Major 嘅。係啦，跟住另外咧，我哋3星 Master Connector 咧就有 Peggy 啦，佢就介紹咗超過3位嘅朋友咧加入我哋 Attitude 分會啦。咁以下咧就係有 Master Connector 同埋高級 Members 咧，就係邀請咗超過6位會友咧加入我哋分會嘅啦，包括有 Moon Chan 啦、Dominic 啦同埋我 Komi 嘅。大掌聲啊！咁跟住以下落嚟咧，我哋9月咧就係有以下嘅綠燈會員啦。咁綠燈會員咧就係我哋喺 BNI 裏邊咧就係做好我哋5大元素啦。咁佢就會成為綠燈，咁就係一個好優質嘅會員啦。包括有 Moon Chan、Dorothy、Mandy、Daniel Choi、David Chow、Daniel Chow、Elton、Eric、Tony Leung、Super Mary、Peggy、Sylvia、Kelvin Yuen 同埋 Team 嘅。好，唔該主席。好 ，thank you 啊 Komi。咁 BNI 會員咧喺過往1年裏邊咧創造咗超過98億嘅生意引薦成交啦。咁透過呢一個系統咧同埋合作共贏嘅文化咧，去應對一個逆點挑戰。透過呢一個10大產業咧，建立更強同埋更長遠嘅合作聯盟嘅。咁嚟緊落嚟咧，我哋會有一個會員25秒嘅自我介紹啦。咁其中咧大家會有25秒去介紹。咁咧，如果嘉賓們咧一陣都會有10秒嘅介紹嘅，可以咧效法翻我哋望一望我哋會員咧點樣去介紹自己先嘅。好，咁啊先有請我哋專業及企業服務組所需嘅合作伙伴咧係生意買賣、中小企、餐廳、商業清潔服務同埋辦公室服務嘅。好嘅，請阿添。唔該，主席。請問各位老闆呢，身邊有冇生意嘅朋友呢？煩惱緊整理佢嘅公司帳目呢？請問呢，佢哋有冇報稅嘅問題呢？想度身訂做稅務策劃呢？我哋嘅使命呢，係透過專業會計、稅務策劃協助企業穩定增長，建立健康嘅財政基礎。會計報稅呢，其實好簡單，大家只需要記住8個數字。98342680，
打俾我精準會計師阿添添真，會計報稅問題即時解決。我需要嘅合作伙伴呢，就係公司秘書、政府中介、政府資助中介。唔該，主席。Thank you 阿添，跟住落嚟有請阿 Kelvin Yuen。Hello， 早晨咁多位老闆，我係 Kelvin。大家咁多位老闆，近嚟 EMPF 裏邊會唔會令到大家僱主報供款有好多障礙呢？甚至話，如果我哋有好多個人唔同嘅戶口，我點樣可以一覽無遺，可以睇得晒做個整合呢？而家 EMPF 裏邊有個 app 咧，已經可以幫你全部睇到晒、做到晒。咁啊，嚟緊嘅回報，我哋應該可以點樣去配置呢？我係專業領域係強積金，我叫 Kelvin。咁我喺永明金融裏邊已經超過18年嘅經驗，可以幫到大家。多謝咁多位。好 ，thank you Kelvin。跟住落嚟係 Daniel 崔。好，大家早晨啊！咁我係 Daniel 啦，專業領域咧係支付系統嘅。咁用緊卡機嘅你咧，知唔知道其實卡機公司收緊你幾多錢呢？有冇俾人收多錢呢？同埋最快其實 T+1咧啲錢已經可以翻去你公司戶口嗰度。咁所以咧，如果想收錢收得精明嘅話咧，就一定要揾我哋啦。我哋就係 YearPay。我哋希望可以為顧客提供一個簡單易用啦、安全可靠嘅支付服務啦，令到大家可以降低交易成本啦，同埋提高呢個支付效率嘅。咁我哋需要嘅合作伙伴咧，係大家身邊可能係做食肆啦、做餐廳啦、藥房啦、體檢中心嘅朋友，唔該晒。好 ，thank you Daniel。跟住咧市場推廣及分銷組可以準備先嘅。好啊，跟住咧落嚟咧就係小弟我啊。咁啊，大家好啊！我係致力改變商業保險生態嘅 Daniel Chow， 專業領域係一般保險，用16年嘅經驗咧喺一站式嘅保險平台咧，教育客戶咧比較超過60間嘅保險公司，細至車保、旅遊保、大至勞保、工程保咧，絕對係做到、保到、平到、cam 得到嘅。咁需要嘅人引薦咧係餐飲業嘅老闆啦、工程老闆啦，同埋做 event 嘅老闆嘅。Thank you。咁跟住就係市場推廣及分銷組啦。咁所需嘅合作伙伴咧係公關公司同埋酒店。有請阿 Tony。早晨啊，大家，我係 Tony 嘅，廣告設計及展覽工程嘅。咁我公司有20幾年經驗啦，主要係幫各大品牌咧去做個品牌形象啦。其中最多嘅就係一啲快速消費品嘅品牌啦，包括 Acuvue 眼鏡啊、雅培奶粉啊等等。咁今日咧我會有個7分鐘同我哋 Power Team 一齊有個專題演講嘅，咁我留翻啲時間喺嗰度講。咁啊多謝今日嚟嘅兩位嘉賓啦，阿 Vicky 啦同埋阿 Ricky， 咁啊就多謝晒兩位。好 ，thank you Tony。跟住有請阿 David Chow。早晨咁多老闆，我係 David Chow， 主要係婚禮同商業活動攝影師。咁究竟有啲乜嘢人係需要一個攝影師呢？咁都係不離咧，都係有啲開心嘅事啦，包括都係結婚啦、買樓啦、生仔啦，可能係開學啦嚇，或者係總之係一啲家庭嘅開心事啦，都揾個攝影師。點解要揾個攝影師唔自己影呢？咁因為要留住個溫度、速度、感情和態度嘛。咁所以咧，專業攝影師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啦，咁我都做咗有19年啦，咁就亦都有好多從事商業嘅大型活動啦，咁亦都係多屆金像獎嘅知名攝影師。咁如果未來咧身邊嘅朋友係會有一啲開心嘅事會發生嘅，留意下，介紹個攝影師俾佢。記住我係 David Chow， 多謝晒 ，thank you。好啊 ，thank you David。跟住咧就係Sophie Lan 晶晶。早晨，大家好，我係晶晶，賣嘅係小紅書，係啦，咁咧我哋就大家都知小紅書係風口啦，咁但係其實可能如果大家有玩，有機會遇過違規啊、限流啊等等嘅嘢嘅，咁其實咧我哋公司都深耕咗小紅書9年嘅啦，咁大家踩過嘅坑我哋都踩過啦，咁如果你哋有請 marketing， 可能要用2萬蚊去請啦，咁但係如果佢要重新去認識內地嘅平台或者去一啲平台嘅架構，其實佢哋都會好嘥錢嘥時間嘅。咁過去至今咧，我哋服務超過800個品牌㗎啦。咁其中一條視頻仲多過500個查詢添。咁如果你哋想自己做小紅書咧，可以嚟上我哋嘅堂啦。咁但係如果你哋錢多咧，都可以揾我做運營嘅。唔該晒主席。好 ，thank you 晶晶啊。跟住有請阿 Komi。Hello 大
大家好，我係 Komi 啦。咁我專業領域係 Salesforce AI 智能客服嘅。咁我哋咧係專幫老闆們咧透過 AI 咧去做到自動化嘅營銷系統嘅。咁我哋係希望老闆咧唔使日日追客啦，係啲客追住你嚟揾錢嘅。咁我哋咧成功例子咧有正品醫療啦。咁我哋係亦都有超過10間美容院嘅老闆咧都係用我哋系統嘅。咁我哋成功咧幫佢哋咧1個月咧可以超過50個 booking 嘅。咁我哋個系統咧可以幫佢做到自動解答 FAQ 啦、預約 booking 啦，同埋做埋收付款系統同埋做 reminder 嘅。咁如果大家想有呢方面嘅資訊咧，就可以聯絡我啦。咁我哋可以開放嘅資源咧就係 online marketing 公司。唔該晒。好 ，thank you Tommy。跟住就係資訊科技組，咁所需要嘅合作伙伴咧就係網上營銷公司啦、電信公司、企業方案部門嘅。有請 Mandy。大家好，我係 Mandy， 專業領域係 AI 商業解決方案。而家公司咧最重要嘅資源咧就係人啦。咁而家生意難做咗，但係人嘅成本又好高喎。用 AI 咧就可以幫你慳翻啲人力物力，將一啲流程自動化咗佢，然後就將啲人咧擺翻喺對生意有增長嘅地方嘅。咁而家老闆咧都好中意用 AI 㗎啦。我哋可以幫你用一個好低嘅成本，唔需要去轉移系統咁高嘅價值，就可以做到一啲流程嘅自動化嘅。咁我今期需要嘅引薦呢，就係一啲10人以下嘅中小企老闆。唔該主席。好 ，thank you Mandy。跟住就係到我哋嘅食品及餐飲組，我哋俾多啲掌聲先。係啦，所需嘅合作伙伴咧，活動統籌啦、餐廳啦、婚宴場地、酒店同埋 party room。有請我哋嘅 Eric 哥。大家好，我係 Eric 5，專業領域咧就係網上酒類批發及零售。透過美酒聯繫世界，讓每一杯佳釀咧就成為人與人之間嘅橋梁，打破地域嘅界限，建立一個無國界嘅品味社群。我哋 Camera Green Express 係以酒會友，連接全球嘅。歡迎咧大家咧就可以介紹一啲餐廳啦、一啲 event 啦、酒店啦、婚姻策劃同埋喜歡以酒會友嘅朋友俾我。多謝大家。好 ，thank you Eric。跟住有請阿 Major， 唔係喎，我哋先講。跟住落嚟咧係醫療及一個健康管理組啊，所需嘅合作伙伴咧係呢一個專科醫生、物理治療師、體檢中心同埋連鎖 SPA 嘅。係有請阿 Major。營養師大家就聽得多啦，咁有健身教練牌嘅營養師大家有聽過未呢？早晨大家好，我係 Major Ma， 係一個會做 gym 嘅營養師。願景呢係要成為最受消費者信任嘅健康生活方案嘅提供者。咁我哋係會提供人性化同埋針對性嘅營養諮詢服務啦。咁亦都會係提供營養教嘅培訓嘅。咁我哋團隊啦已經幫過超過100個客戶用非藥物嘅方式去舒緩同埋逆轉健康嘅問題㗎啦。咁我需要嘅合作伙伴就係健身教練同埋物理治療師。記住我 Major Ma 一個會做 gym 嘅營養師。多謝晒。好 ，thank you Major。跟住有請阿 Dorothy。早晨咁多位，我係國際註冊香薰治療師 Dorothy。作為有機達人，經濟日報都邀請我寫專欄。我亦都係有機品牌 BioMins 嘅創辦人。我嘅目標係令到 BioMins 成為世界香港第一個獲得全球國際有機認證嘅本地品牌，賣到全世界。我嘅產品咧係自家配方 Handmade in Hong Kong， 王牌包括咧有機精油減壓助眠同埋係潤膚潤手系列。想請大家引薦嘅係本地同埋海外嘅有機店同埋美容院批發合作。多謝。Thank you Dorothy。跟住我哋有請郭醫師。早晨啊，大家好，我係維安皮膚嘅郭醫師。我嘅中醫特長咧係運用中醫嘅智慧，用中醫藥治療各種嘅皮膚病。咁咧，例如香港常見嘅濕疹啦、蕁麻疹、牛皮癬同埋各種急慢性嘅休診性皮炎，大人細路哥甚至 BB 都可以用㗎。用中藥治療皮膚病有咩好處呢？可以避免類固醇引起嘅副作用，仲可以持續使用，避免反覆發作，效果好好㗎。有需要揾我維安皮膚郭醫師，相信一定可以幫到你。多謝。好啊，郭醫師，多謝你。跟住就係一個個人形象及生活品味組，所需要嘅合作伙伴係媽媽群平台、瘦身公司、瑜伽教練、健身教練、形象顧問、月子中心、髮型師同埋婚禮統籌嘅。我哋有請阿 Bell。大家好，我叫阿 Bell， 咁我嘅專業領域係生活美容嘅，咁我嘅公司喺將軍澳。
我嘅專長係幫客人解決面上嘅瑕疵，例如暗瘡啊、斑啊等等嘅。咁另外公司咧仲要我提供一啲嘅美容培訓啦，希望幫助一啲對美容有興趣嘅人士。咁我需要嘅合作伙伴係美容同埋美甲培訓中心。唔該。好，thank you 阿 Bell，有請阿 Mavis 跟住。早晨啊，我係專業化妝師 Mavis， 主要嘅業務咧就係婚禮啦、宴會同埋拍攝嘅化妝嘅。咁化過好多個靚女啦，咁平時咧打好個底就可以揾阿 Bell 去做好 facial。咁重要日子咧就記住揾 Mavis 化翻個靚妝咯喎。咁揾啱化妝師，影相就梗唔使 P。唔該晒。好 ，thank you Mavis， 跟住落嚟跟住落嚟有請阿周師傅，周學軍師傅。大家好，我来自新西兰斯里夫，有36年的服装工作经验，合作的公司超过100家以上。我需要的硬件是公司、团体、企业单位的制服，想用服裝提高自己的形象的，可以找我。謝謝大家。好，俾多啲掌聲周師傅啊，鼓勵啊周師傅多啲。好。早晨啊，大家，我係 Elton， 咁我專業領域係黃金珠寶首飾啦。咁我公司係一間有50年經驗嘅零售商，咁我門市就喺銅鑼灣嘅。咁我哋就專注為一啲客戶做一啲定制化嘅服務啦，或者為一啲企業去做一啲純金嘅金飾禮品，作為一啲客戶嘅禮物，或者係員工嘅長期服務獎嘅。咁着力都係我嘅客戶，咁係啦。咁我需要嘅引薦咧就係一啲首飾盒包裝箱。唔該晒主席。好 ，thank you，thank you Elton， 跟住我哋有請 Angel。大家早晨，我係 Angel 風啊。咁我專業領域係大灣區嘅醫美集團。咁我哋以創新嘅科技、專業培訓同埋卓越嘅顧客體驗為核心，致力打造大灣區最具競爭力嘅智能美容生態系統。咁我哋目前咧已經成功為客戶打造多個嘅轉型案例啦，其中有一位咧係200磅嘅女性。咁我哋3個月內已經成功幫佢減到120磅。咁佢而家都好開心啊。咁我哋所需要嘅合作伙伴咧係一啲 model 公司啊，同埋一啲嘅約會平台嘅。咁如果你正在尋找一啲高效盈利同埋可以複製發展模式嘅美容合作平台嘅，歡迎你哋揾我，多謝晒。好 ，thank you Angel。跟住落嚟咧就係製造及分銷組，所需要嘅合作伙伴咧係跨境電商、醫療用品、汽車廠商同埋呢個模具出口公司嘅。咁有請阿 Peggy 嘅替代人咧。好明顯，大家好，早晨啊！我唔係 Peggy 啦，睇都睇到。我係 Dennis 係啦。咁我代阿 Peggy 講唔好意思啊，因為佢嚟唔到。咁啊 Peggy 係專業領域係精密注塑及塑膠模具。咁我哋工廠咧就係中山。咁大概有20年嘅經驗啦。咁擁有一班專業嘅團隊，迅速為你解決技術上嘅問題。我哋有自設廠房，大概35,000尺度。俾到客戶咧一條龍嘅服務，由模具、注塑、絲印同埋裝配等等咧。咁我哋嘅主要客戶群咧就係高級音響、汽車零件、消費品，可以銷售到國內市場同埋去到海外市場都有嘅。多謝大家。所以有咩注塑啤膠嘅生意可以 refer 俾阿 Peggy 啊 ？Thank you。好，俾多啲掌聲啊 Peggy 嘅替代人同埋 Peggy 啊，因為 Peggy 咧係去咗呢個我哋嘅國際年會啊，我哋喺澳洲嘅國際年會。好啊，跟住咧有請我哋嘅 Super Mary。主席，大家都中意北上消費啦，咁你有冇諗過呢啲產品出海去內地或者新加坡啊、馬來西亞咧？咁我咧可以幫你解決嗰個運輸同埋清關啦。我係做咗16年跨境物流嘅 Super Mary， 咁我係粵港澳大灣區有5個分店，其中香港有1萬次可以做埋倉儲代化。咁我哋前主席 Dorothy 同埋莎莎咧都係我嘅客嚟嘅。咁我想去嘅演戰咧係做開跨境電商啊，或者係海外品牌啊，另外就係物流公司都得嘅。咁今日咧，我幫大家都準備咗一份月曆同埋嘅利是分，咁祝大家咧馬到成功，大家大力唔該。多謝啊 Super Mary。好，跟住我哋咧有請呢個金融投資及地產組嘅所需要嘅合作伙伴咧就係汽車買賣、生意買賣、牌照顧問、高級會所、工商地產收數公司同埋呢個企業顧問嘅。有請 Stephen。早晨，我係 Stephen Wong， 加拿大投資顧問。今日就唔講加拿大嘅嘢，講菲律賓。因為上個禮拜咧，因為我大舅咧就做咗菲律賓嘅華商會嘅主席。
咁啊過去飲啦，咁啊了解下菲律賓嘅事情啦。咁原來發覺都有好多商機，無論物流啊，無論食物啊，都可以。如果有興趣嘅，可以揾我傾下，因為真係好多商機。係，多謝大家。好 ，thank you Stephen，我哋好多老闆咧嘅業務咧都遍佈國際嘅喎。咁跟住落嚟咧，有請啊 Sylvia。好，大家好啊，我係 Sylvia。咁咧，大家可以叫我 Miss Chow 啦。個人專業領域係個人保險嘅。咁啊，以前教書嘅時候就作育英才啦。而家咧做保險就想為大家好好理財。咁啊，保險除咗可以保護你嘅資產之外咧，其實可以幫你哋財富增值嘅。咁啊，關於個人保險嘅嘢都可以揾我啦，例如係人壽保險啦、醫療保險啊、危疾保險啊、儲蓄保險啊咁樣。咁我自己咧致力希望就係細心聆聽啦、高效理賠啦，同埋為大家提供最貼身嘅服務。咁我今期需要嘅引薦咧就係大家買唔到醫療保險嘅朋友啦，可以介紹俾我嘅嚇。咁如果大家想早早退休咧，就要即刻揾 Miss Chow 啦。多謝大家。好，thank you Sylvia。跟住落嚟係我哋嘅教育及培訓組啊，咁所需要合作伙伴咧係一個培訓機構啦，同埋專業團體嘅。有請 Aris。係，大家好，我係 Aris，專業領域係企業培訓。咁我公司喺財富知識、健康養生同埋運程管理3方面都有提供培訓同埋顧問服務嘅。咁暫時會涵蓋香港同埋大陸，有10位導師、40多個課程。咁嚟緊會有一系列全新嘅投行同埋私人銀行課程，仲有 AI 課程添。咁我需要嘅引薦呢，就係一啲培訓機構啦，同埋一啲國際學校嘅。好多謝。好 ，thank you Aris。咁想請問我哋有冇錯過邊一會友呢？好，冇嘅話咧，跟住咧落嚟嘅環節咧就係我哋嘉賓10秒自我嘅介紹啦。咁我哋每位嘉賓咧，我哋都有10秒啦，可以跟住我哋嘅呢一個 PowerPoint 咧去嚟介紹翻自己嘅。咁可以講翻自己咩名啊，做咩邊行啊，邀請人係邊個，同埋我哋需要咩引薦嘅。咁第一位有請阿 Terry。好，大家好，我個名係 Terry， 大家好。我從事係財務公司嘅行業嚟嘅。咁我嘅邀請人咧就係阿 Tim 啦。我需要引薦啊。我暫時未諗到，我下次再話大家知。係，唔該晒，唔該晒。好，我哋嘉賓可以喺自己位嗰度就 OK 啦，唔使突然間行出嚟。咁跟住落嚟，我哋有請阿 Alex。係大家好，我個名係 Alex 啦。我從事嘅行業係呢個同運動有關係嘅服務啦。咁會推我嘅邀請人係阿 Daniel 啦。有唔同運動有關係嘅，譬如網球啊，一啲新興運動匹克球嘅活動，或者係人想參加都可以推薦俾我嘅。多謝。好啊 ，thank you Alex。跟住落嚟，我哋有請阿 Vicky 啊。大家好啊，我叫 Vicky， 我係 TVB 嘅 Media Sales。我嘅邀請人咧係 Tony。我需要引薦嘅咧就係一啲醫療啊、中藥、中醫啊、西醫啊，或者一啲保健品嘅老闆，如果喺我哋 TVB 平台落廣告嘅都可以揾我。好 ，thank you Vicky。跟住我哋有請阿 Jackie。Hello， I am Jackie， 我叫 Jackie 啦。咁我職業就係西餐廳啦。咁我其實阿 Daniel 介紹過嚟嘅。咁today's purpose 就係of course all the clients companies that for example do wine or have client meetings can please be welcome to our restaurant。好 ，thank you。我哋一陣都仲有多啲時間去做個業務交流嘅，所以我哋唔使咁緊張，係10秒係真係有啲短嘅。咁可能跟住我哋邀請阿 Vicky 啊。Hello。係，我嘅名係Vicky Wong啊，從事就係印刷業啦，印刷業就同埋製作嗰啲啲 backdrop 啊嗰啲其他嘢嘅。但係就都年屆退休啦，就都想學下第二啲嘢啦。介紹阿 Tony 介紹我嚟聽下嘢、學下嘢咯嚇。
咁引薦嘅都係揾翻我哋嗰啲即係嗰啲製作嗰啲印刷製作嘅嘢啦，都係。好啊 ，thank you 啊 Vicky。咁啊，稍後時間我哋都仲有更多時間咧，去俾大家同會友咧去做個業務交流嘅。咁跟住落嚟嘅時間咧，就交俾我哋嘅副主席 Tommy Fong 去講下一個副主席委員會嘅報告。好，咁我哋嚟到我哋副主席報告啦。咁我哋先講下啦，我哋今個月咧，我哋分會裏邊咧已經達至去到2025年嘅9月咧，已經有548宗嘅引薦㗎啦。咁我哋平均咧每個月嘅引薦數量咧係達到160宗嘅。咁我哋創會至今咧總引薦數量咧已經係有3350宗嘅啦，大力掌聲啦！咁樣亦都講啦，我哋今個9月份啦，我哋嘅到會嘉賓咧有34位啦，平均我哋每個月嘅到訪嘉賓就有21位嘅。咁我哋上個月咧成交金額咧就係400幾萬，係啦。咁跟住嚟創會至今咧已經係有1億3千幾萬嘅啦。咁另外啦，咁我哋下一張。係啦，咁我哋咧亦都誠邀以下嘅行業咧加入我哋嘅分會嘅，包括有司儀啦、活動策劃啦、Party Room 場地、親子活動中心、財務公司、花藝師、各式餐飲啦、ESG 顧問等等嘅，咁誠邀大家咧可以加入我哋分會啦。好，咁都有以下嘅會員守則啦，咁我哋巡銷直銷咧都係喺我哋 BNI 咧都係宣傳我哋嘅產品同埋服務啦，亦都唔可以喺 BNI 裏邊招收其他行銷人員嘅。唔該，主席。好 ，thank you Komi。好，跟住落嚟咧，我哋今日咧好開心咧，有機會能夠可以俾我哋咧大家去了解到我哋嘅協作團隊 Power Team 啊！我哋邀請咗2條我哋嘅最強嘅 Power Team 咧，去嚟今日咧做一個分享啦，同埋演講啦，去講下咧點樣喺 BNI 底下咧可以發揮到共贏合作嘅機會嘅。咁有請我哋第一條嘅 Power Team 咧 ，Wedding 嘅 Power Team， 有請阿 David 帶領我哋嘅會員去做個演講分享先 ，thank you。喂，掌聲勁啲！早晨，你咁多老闆，咁啊，我係 David Chow 啊，咁啊，我係一個專業嘅婚禮攝影師啦。咁咧，其實咧就今次咧係我哋一條咧非常之有規模、人才濟濟而成功地啊，係可以咧係有 Power Team 嘅協作，仲有生意翻咗㗎啦，已經係咪應該俾個掌聲先？嗱，係啦，嗱呢個緊要啊，呢個啊。OK， 咁啊就我哋都講一講翻啦。咁其實咧成個Power Team 嘅概念係咩玩法咧？咁樣其實咧就係咧，我哋諗起一件事，一個婚禮一定有2個元素嘅，係邊2個元素咧？新人係啦，就係一個新郎加個新娘，係咪？咁佢哋成為新郎新娘之前咧，一定要墮愛河啦，有陣咯。梗係要啦。係啦，咁唔係邊有婚禮啊？冇錯啦。咁啊墮愛河之後，咁佢哋會做啲咩？咁梗係會想有呢個叫做組織家庭係咪？係啦，有拉埋天窗嘅概念啦，係咪？諗住組織家庭㗎咯，咁要點算啊？好啦，咁我哋咧，譬如啊，一個男孩子係要迎娶一個女孩子嘅時候，佢會做啲乜咧？咁就要準備隻求婚戒指㗎咯喎！求婚戒指就交俾我啦，交俾你啦，俾個掌聲，Elton先。我有榮珠寶啦嘛，咁我有榮珠寶咧就有一啲度身訂製嘅服務啦，咁就令到新準備求婚嘅男士咧減少一啲擔憂疑慮，令到佢哋嘅求婚過程更加順利啦。佢哋可以俾啲設計嘅 idea 而我哋去將佢一個idea 去實現到嘅，咁我哋揾有榮珠寶有乜好處呢？咁我就可以幫你安排埋你之後一切嘅瑣碎事啦。咁求完婚要點啊 ？Pre-wedding 咁真係要揾人化妝影相啦。咁我真係要推薦我哋嘅 David 專業攝影師去為佢哋影一輯好靚嘅 pre-wedding 相啦。好啦，多謝晒。咁又個波交翻俾我啦，影相梗係要我啦，係嘛？OK，咁啊影相嘅時候咧，可以睇我哋係 David Chow Photography 啦。咁喺呢度已經經營咗19年㗎啦，已經。咁啊就其實咧，我哋咧都有一個幾大嘅一個嘅優勢嘅咩優勢咧？咁樣影相靚就自不然㗎啦，係咪先？咁我哋咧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咧，我哋包括咗咧，就係話我哋咧有啲好長期合作嘅團隊咧，我哋每一次嘅團隊都一模一樣嗰啲人嚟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咧全部都係一啲係好專注去做婚禮嘅團隊嘅同事。咁另外咧，我哋嘅經驗好豐富啦，可以滿足到4大長老嘅要求。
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咧，我哋咧有兩樣嘢都係好似好簡單，但係我哋從來都冇發生過嘅就係失場。我哋永遠都冇失場，同埋咧我哋永遠都冇試過唔見過任何一個作品。咁所以呢個係咪值得俾個掌聲先？好嘅，OK， 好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個少少嘅資訊。好啦，咁啊就去到呢一個影相靚，我都唔想咁多 P 圖。啱啊。咁唔想咁多 P 圖揾個，梗係要點咧？梗係揾個好嘅化妝師啦。冇錯啦。好，我哋交俾 Mavis。好，唔該晒我哋攝影師啊，都要攝影師影得靚嘅喎嚇，就算化得靚都好。咁我咧就再有8年嘅經驗啦，咁我嘅專長咧，同埋就係根據你嘅個人啦，同埋特質氣質去打造你個人嘅專用，唔係話而家興呢個妝就畫到你個臥蠶好大，但係唔見咗隻眼嘅妝嘅喎。咁同埋咧，因為都有經驗豐富啦，咁因為咧就係主要就係婚禮啦，婚禮有啲咩人咧？其實一個婚禮係好多人需要化妝嘅，由新娘啦、新郎啦。係啦，新郎其實都要化妝都好重要嘅喎，仲有4大長老其實都係好重要嘅人物。咁呢啲咧都係隨機應變。如果咧一下唔小心咧，中場咧就要發生啲拗撬嘅話咧，都係要我 handle 嘅。所以咧呢樣嘢咧急才同埋經驗都唔少得嘅。咁到最後啦，咁其實咧都係要溝通同埋要了解咁嗰個新人啦，想要啲乜嘢嘅妝容同埋佢個 feel 嘅喎，咁先至可以俾攝影師影得咁靚嘅喎，係咪啊，攝影師？喂，係啊，嗱咁樣我哋又講一講翻啦。一個過程裏邊咧，我哋已經係去到呢一個嘅提咗親啦，影 pre-wedding 啦。咁下一步做咩？就係過大禮啦。咁過大禮咧，需要大家一齊幫手，因為我哋需要揾中華禮儀嘅專才啦、大琴嘅專才啦、擇日嘅專才啦咁樣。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喎，過大禮咧都有一樣好緊要嘅，買金器啊！金器喺過大禮咧，除咗海味之外咧，金器都佔一個好重要嘅位置㗎嘛。咁但係而家金價咁貴點算咧？咁又要揾我哋嘅會友揾翻我啦。前面嗰個人前面。點解要揾翻我咧？咁就係因為加埋我哋嘅 part team，我哋可以提供到更大嘅折扣優惠啊！咁我而家除咗有啲套餐折扣，有精美嘅小配件附送之外，我哋仲有一個好好嘅金價優惠，就係買滿1兩，唔使買足1兩啊，都有1500蚊嘅減。如果買夠2兩，仲有3000蚊，如此類推添。咁另外嘅手工費仲去到有3折嘅優惠。咁點樣唔可以揾我哋 Power Team去幫你嘅婚禮去做準備咧？咁過完大禮，唔係未過完大禮嘅，咁仲要揾紅酒啦，係咪啊？冇錯啦。紅酒咧就要揾我哋嘅 Eric 啦。買酒啊，梗係要揾 Eric 啦。但係點解揾 Eric 先？咁咧，基本上咧，其實咧，籌備婚禮咧，其實人生大事嚟嘅。每一個細節，大家咧都要好即係細心咁去考量啦嚇。咁選擇合適嘅婚宴酒咧，就唔單止咧就可以提升嗰個客戶咧，你啲嘉賓嘅體驗喎，亦都會令到咧你個成個婚禮咧，成個婚宴咧有難忘嘅回憶嘅。咁基本上咧，我哋 Camera Green Express 咧就係透過呢一個網上嘅營銷啦，就幫大家慳到好多 cost 嘅。咁咧而呢啲 cost 咧就係回饋翻俾我哋嘅客戶，咁咧就令到你咧可以帶嚟更加便宜嘅價錢咧，就可以享受到全世界唔同嘅佳釀。咁咧亦都係咧就係每一款酒咧都係由我自己Eric 啦就親自咧就品嚐過嘅，係啦，就為你哋把關嘅嚇，就保證咧每一樽酒咧都係符合最高嘅標準。咁同埋我哋係以酒會友嘅理念啦嚇，講到最後都係嚇。其實酒咧真正嘅價值咧就係匯聚人群嘅，創造溫暖嘅時刻，就為你個婚宴咧就係帶嚟咧一個特別嘅氣氛啦嚇，同埋咧就係令到你啲嘉賓咧喺個婚宴度咧就享受到咧就係一個喜悅嘅。下張唔該嚇。咁到底專屬婚宴嘅優惠又係啲乜嘢咧？嗱，啱啱買金咧就有折扣啦。我哋咧就係為你咧就係話，凡係透過 Attitude 咧呢個 Wedding Power Team 訂購咧。就我哋就會為呢個新人咧，就係訂做一個獨享嘅優惠方案嘅，咁就令到你無憂嘅嚇。咁所有嘅個 order 咧都會係比會員價咧
就更加有一個特別嘅9折嘅折扣嘅嚇。咁亦都係有免費嘅呢個專業婚宴嘅諮詢啦，免費嘅送貨服務。我哋咧就為你提供咧就係最合適嘅婚宴酒單啦，控制預算啦，同埋保證嘅品質，同埋提供咧全程專業嘅支援啦，靈活咁配合你嘅需要嘅，係啦。咁咧嗱，飲完酒食完飯啦，咁啊跟住要做啲咩咧嚇？回禮啦，咁多嘉賓係咪先？咁回禮我哋要揾邊個咧？梗係 by all means 啊 Dorothy 啦，Dorothy 起身俾大家認識下。OK， 好，咁我交翻俾阿思怡啊，周醫師先。好，交俾我。喂，呢個咪要大聲啲。係，我緊張用黃色嘢嘅。OK， 咁啊就講一講翻先。好啦，去到呢個 Big Day 啦，咁 Big Day 有啲咩做啊？咁要分享監禮人啦，係咪？要酒店要場地啦，咁啊同埋仲要即係阿 Eric 哥要有啲酒啦。回禮嘅時候有阿 Dorothy 啦。其實咧，成個 Wedding Party Team 咧，其實我哋會越嚟越多人。越嚟越多唔同嘅服務咧，可以介紹俾新人，盡量做到一條龍嘅服務。咁每一位嘅新人嚟到咧，除咗賓至如歸之外，亦都有好嘅，亦都有好咧嘅交帶嘅團隊咧，可以同佢做到每一 part，務求令到佢俾一次錢、一嚿錢就一世好幸福咁樣去處理咗佢嗰個 Big Day 成個嘅流程。咁啊達到咗呢一個男仔同呢個女仔咧拉埋天窗嘅過程咧係功德圓滿嘅。除此之外，咁係咪真係咁少嘢就發生咗咧？唔係嘅。以下落嚟咧有幾位朋友咧，我要同大家去介紹一下嘅，包括咗乜嘢啊？周師傅，起身。如果要做新郎哥嘅服飾，揾下周師傅嚇，俾個掌聲佢嘅。好啦，要做得靚個 body 啊，個靚個 body 好緊要嘅。我哋揾下 Major，請你起身。OK， 增肌減脂揾 Major。係啦，咁啊記住呢件事啦。好，仲有啦，生男生女咧要揾阿 Nikita， 咁啊 Nikita 咧都要俾遙遠俾個掌聲。Nikita 喺咪度？啊 ，OK good。好啦，咁同埋咧就咧點樣可以將 I love you 呢3個字變成非常之 solid 咧？我哋有請阿 Sylvia， 係啦，要做啲乜嘢？呢對男女成為新嘅家庭之後咧，就開始咧要組織家庭咧，就開始啊搞啲理財策劃啦，係咪？好啦，同埋仲有啦，最後主席好緊要啊你，因為咧。去 honeymoon 要買咩啊？旅遊保險，冇錯。唔係啦，有風險點算啊？係咪先？係啦，所以咧記住，有咩事都好咧，揾阿 Daniel 買旅遊保險。呢個咧，好啦，仲有阿 Bell，Hello Bell， 俾個掌聲阿 Bell 啊，係啦，阿 Bell 咧可以咧，除咗幫到新郎同新娘之後，佢有啲咩脫毛啊？佢對佢啲多毛嘅嘢咧，佢好有興趣嘅，唔知點解。係啦 ，OK， 係啊，脫毛療程嗰啲咧，揾阿 Bell 啊。咁啊，搞靚個底，俾阿 Mavis 去化妝，咁啊，樣嘢都事半功倍啦。好啦，我哋咧，各位觀眾，我哋 Wedding Party 今日起動啦！好，俾多啲掌聲我哋嘅 Wedding Party 先。咁頭先阿 David 都講到啦，其實我哋嘅 Party 咧有好多唔同嘅合作機會咧，就唔係淨單止幾位會友嘅。咁啊有好多會友啊，或者我哋嘅嘉賓遲啲可以加入我哋，咁啊嚟到促成我哋更加多嘅生意。譬如我呢一套西裝咁樣啦，都係阿周師傅做嘅啫。好，俾多啲掌聲我哋嘅 Party 先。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有請我哋另外一隊 Party， 哇！我哋犀利啦，有我哋 Tony 大佬帶領嘅 Marketing Party， 有請 Tony。你又係我，係。咁我哋呢隊 Marketing 嘅 Party 翻上先嘅。係啦，我哋 Marketing Party 咧，咁就我哋都係一啲廣告人啊。咁啊，我自己就做咗20幾年廣告啦。我頭先都講過，咁我主要都係做啲FMCG 品牌啦，我哋叫做即係一啲快速嘅消費品牌啦，咁即係好容易會買到，成日都會再買嘅嘢，咁所以就需要好多廣告去推廣嘅。咁就但係我哋係一啲比較傳統嘅廣告，以往嘅廣告咧就都係比較有一個規模嘅形式去做，但係近幾年咧，唔該晒。近幾年咧個市場轉變得好快咧，令到我哋覺得咧就係需要做一啲改變先可以配合到個市場。咁今日我哋會第一版先，今日我哋會講咧，主要都係講第一版唔該，係啦，係啦，咁即係一個快速消費品嘅 O2O campaign， 咩叫 O2O campaign 咧？就係線上線下嘅融合。兩方面一齊去做嘅 campaign， 咁會特別集中喺香港同埋深圳嘅。
咁下邊嘅，咁我頭先講啦，我哋講佢而家個趨勢會有啲咩問題咧？咁第一件事係傳統廣告業嘅乏味啦。點樣乏味啦？咁樣其實可能我哋以往做任何一個品牌嘅推廣咧，第一件事我哋會諗起就會做電視廣告啦，即係我哋會拍電視廣告、電台嘅廣告啦，一啲戶外嘅大型招牌啊，一啲我哋叫做point of sales 嘅一啲宣傳品嘅擺設啦，咁樣務求喺呢幾個大眾媒體嘅裏邊咧，令到大家可以一直咁樣去留意到個產品，令到個品牌嘅形象可以喺個顧客嗰度深入裏邊嘅。但係一路落嚟都係咁嘅時候咧，就大家已經習慣咗，已經冇咗嗰個刺激性，冇咗個刺激性嘅時候咧，對嗰個品牌形象推廣個ROI 即係嗰個 return on investment 嗰個數字咧就越嚟越低嘅。咁啊，第二樣嘢就係大眾媒體咧就轉變就社交媒體同埋小眾媒體。咁啊，大家都會留意到啦。咁今日有個 TVB 嘅朋友喺度啦。咁係以往咧，即係TVB 喺香港就係一個好重大嘅大眾媒體啦 ，mass media 啦。咁大家都係總之睇電視見到，賣啲乜嘢，我哋會就去賣啲咩㗎啦。咁個明星用啲乜嘢，我哋會就去賣啲咩㗎。咁就以前可能追廣告都會嘅，咁啊 City Chain 咁樣做個廣告，我哋會追廣告去睇。咁但係而家已經轉變咗，啲人咧攞住個手機就唔係好睇電視，咁變咗佢就轉咗去社交媒體啦，同埋一啲小眾嘅媒體上啦，有一啲區域性嘅媒體上面。咁第三個就係新科技嘅興起啦，包括頭先講嘅社交媒體啦，亦都有啲 AI 嘅引流啦 ，AI chatbot 啦，咁一路都會有再新嘅嘢會出現，咁一路都係影響緊嗰個成個消費市場嘅消費模式嘅。咁我哋而家可能實體消費都少咗 ，online 消費都會多咗㗎啦，咁樣。咁最後咧就係話 influencer 啦 ，influencer 即係有影響力嘅人士。以前就係公眾人物啦，有啲明星啊會點樣去消費啊、着衫啊、食嘢咁樣會影響到。但係而家可能係 KOL 啦、KOC 啦，咁或者係佢哋就開箱文咁樣用邊個產品，你會覺得嗰個產品會特別好喎咁呢個係個趨勢會影響到我哋嚟緊即係廣告業點樣係生存到喺呢個市場嘅空間。咁下一排。好啦，咁今次咧，我哋會集中會講，因為即係成個就算我上個品牌形象嘅建立咧，都係好多嘢。咁我哋今日主要講就係頭先講 O2O 啦，就線上線下嘅推廣啦，再成 AI 嘅配合嘅。咁我哋呢次會主要係講一個快速消費品牌點樣係做一個最後個發佈會嘅時候，可以融合到社交媒體，再加 AI 嘅chatbot 一啲個配合去用到，咁盡量咧將 offline 同埋 online 咧互相去配合。點樣 offline 嘅offline 即係線下實體嘅廣告啦，變成一啲線上嘅一啲資訊、一啲數據。有啲線上嘅廣告咧，就變成一個現場實體嘅互動。咁喺呢方面就做整合咗，攞咗個大數據，目的就係之後再可以推廣到俾其他嗰啲客戶嚟緊落嚟嘅繼續持續消費啦。下一排唔該。咁我介紹我自己先啦，有個興我啦。咁咧我想講啦，因為我主要嘅公司係做品牌形象啦，咁我都係做好。咁會有一啲頭先講我會可能譬如雅培奶粉啦，或者係 Acuvue 啊，或者鮮靈長咗呢啲。咁雅培奶粉咧會係今次我哋會一個假設嘅。形象嘅Power Team 嘅客戶啦，咁我目的就係因為佢會有大陸啦同埋香港兩方面嘅客戶啦，咁所以就今次我哋嘅集中點就係香港同埋深圳嘅兩方面大灣區嘅推廣。下一 part 唔該。咁我哋嘅服務包括包裝啦，我哋會同佢由包裝設計開始做。咁我哋點樣去建立個品牌咧？首先我哋做好個包裝，定好咗個市場定位嘅 segmentation 嚟做啲乜嘢。個市場嘅定位去做啲咩客戶群嘅時候咧，就喺包裝度已經開始啦。然後我會再做個市場推廣嘅計劃，包括去做一啲定點嘅展銷啦。咁呢一方面就希望以往嚟講就係靠呢啲去推銷個產品嘅，同埋喺個顧客咧去參觀嘅時候，買嘢嘅時候會對呢個產品嘅形象會更有深刻印象。但係嚟緊我哋都會希望喺AI 同埋小紅書度一陣會講解點樣去利用呢樣嘢。下一班
咁你都會做一啲媒體嘅策劃啦，包括我哋會做一啲電視啊，或者呢個係一個大灣區福田口岸嘅廣告位嘅配合啦。我通常就會係成個市場去幫佢做埋一啲 outdoor 嘅 billboard 嘅，所以下一 part。咁會拍一啲 reels 啦，會拍一啲 reels，咁然後即係喺網上嗰度推廣啦。咁以往我同晶晶同埋Kobe 嘅合作咧，都會係我做咗一啲嘢，你幫我發上去；我做咗一啲嘢，你幫我用 AI 去派出去。咁但係呢個只係一個好簡單嘅合作，唔係一個 power team 嘅成立嚟嘅。我哋希望 power team 就係利用到佢哋嘅強項，去點樣去喺我哋嗰個品牌建立嘅過程裏邊咧，做到1+1大過2呢樣嘢。咁最後我一定會做一個發佈會嘅，幫個產品。咁做個發佈會嘅時候，呢個就係最目的，就係點樣可以將嗰個客戶群集中喺呢度，同埋增加個數據嘅效果嘅。咁呢一 part 咧，我就開始交俾小紅書嘅晶晶，佢問佢話俾你聽，點樣可以將佢哋嘅 social media 同埋 AI 擺入去啦。好，大家早晨啊！聽完 Tony 講嘢就知廣告業幾傳統化啦而家。咁我同 Komi 咧就會令呢件事活潑啲嘅。咁我唔太sorry 啊，我唔太介紹太多自己啦。係啦，下一版啦。咁我主打都係做所有大家認知嘅內地平台啦，小紅書啊、抖音啊、大眾點評等等都會有嘅。咁其實咧嚟緊我哋 Power Team 今次做呢個 event， 咁我第一個任務係做咩咧？就係其實會做一個單次活動嘅推廣，即係我哋頭先嘅 event 會做嘅嘢。咁其實會做啲咩咧？就係我會喺唔同嘅平台啦，呢個係一個小紅書嘅界面嚟嘅。咁但係呢個係我哋之前做過嘅一個案例啦。咁其實係文芳嗰陣時喺嗰個啟業嘅籃球場就搞咗個熒光跑，咁我哋就會特登開一個賬號。點解特登開一個賬號？因為新賬號就有 extra 嘅流量，咁樣就可以幫佢招更多人嚟我哋之後嘅發佈會嘅。咁我哋第一個 post 可能就係話俾佢聽，嚟緊阿培奶粉就會喺福田口岸有一個咁樣嘅活動啦。第一個 post 會係咁。第二個 post 咧就會話俾大家聽，當天喺呢個發佈會入邊有啲咩 event 啊，例如可能有咩打卡位啊，或者啲媽媽、啲寶媽帶咗小朋友嚟嘅時候，可以換領一啲咩禮品啦，又或者可能係會送細包裝嗰啲奶粉俾你咁樣啦。咁而第三個 post 咧，可能就會話俾你聽，當日我哋有啲咩嘅嘉賓啊 celebrities 啊咁樣會嚟宣傳，可能就會揾coffee 啊咁樣，咁呢啲咪會有號召力咯。咁到最尾個 post 可能我哋就會做一啲周邊嘢嘅，就話俾你聽，你嚟到福田呢一個發佈會咧，喺附近有咩好食好玩好去處。咁所以成個新嘅帳號就唔係得單一個 post 咁樣，咁就會令到成件事豐富啲咯。下一頁唔該，係啦。咁下一頁之前我講多兩句啦，係啦，咁就係嗰個所有 post 我哋都會做一啲簡單嘅廣告嘅。咁我哋喺小紅書個世界呢啲廣告就叫做薯條，小紅書嘅帳號叫小薯。咁我哋就會攞啲薯條去增加流量，等多啲人睇到，特別一啲寶媽、大灣區或者香港嘅人都睇到嘅。咁而家咧我就交俾 Komi 話俾大家聽，點樣喺當有啲人 like 咗我哋 post 嘅時候，我哋點樣聯繫佢，點樣通知佢可以嚟到啦。唔該 Komi。好，唔該晒。咁我輪到我啦，咁我就係 AI Chatbot 啦。咁頭先我講過啦，我哋 AI Chatbot 可以用到嘅平台咧，包括 Facebook、IG 啦、YouTube 啦、WeChat 公眾號咧都用得嘅，可以落下一版，係啦。咁咧我哋頭先。係啦，頭先咧我哋 Tony 大哥咧都講咗啦，佢咧會做好多宣傳品咧，會係推出幫阿培奶粉咧推出一啲宣傳品啦，即係我哋所講嘅 POSM 啦。咁譬如好似呢一個 sample 咁啦，我哋會喺所有宣傳品咧會落一個 QR code 啦，上邊咧都係會 trigger 到佢個 WhatsApp 嗰度嘅。咁 once 啲客咧一 scan 嗰個 code 咧，咁我哋都會有一個 call for action， 就係佢 scan 個 code 咧係會攞小禮物或者一啲小甜頭。咁佢一 scan 個 code咧，其實我哋嘅咧已經即刻攞到呢一個客嘅 data 㗎，因為大家有冇印象？你哋 save 你哋嘅 WhatsApp 咧係會有名同電話 number 㗎嘛，所以佢一 scan 個 code 咧，其實我哋 Chatbot 已經可以運算同埋攞到個客嘅 data 啦。咁而我哋個 data 一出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做好似平時 questionnaire 咁，可以同佢問佢一啲資訊啦，譬如佢幾時預產期啊，有冇試過生個 BB 啊，或者有冇興趣想知道多啲營養啊，奶粉資訊啊，而最後我哋一定會推薦我哋嚟緊嗰個講座嘅活動嘅。咁喺嗰度咧，我哋就會出
不斷出呢個活動嘅資訊俾佢啦，然之後令到佢報名參加我哋嘅講座嘅。咁我哋曾經試過幫一個 event 咧做一個登記啦，佢哋本身平時預計嘅人數係30零人啦，用咗我哋嘅系統之後咧就去到120人嘅參與度啦。咁所以我哋今次就希望透過我哋一個新嘅系統啦，咁令到佢哋報名人數提升啦，咁可以再落下一班。係啦，咁跟住另外啦，我哋喺成個 event 期間咧，咁頭先晶晶咧，佢除咗會幫我哋成個 event 咧會做 promotion 啦，佢有一個新嘅 product 咧，係會令到我哋成個 event 咧會帶動到，就係一個 NFC card 嘅。咁晶晶可以交俾你講啦。咩啊？係啊，你啊，到你啊，係啊 ，NFC 啊 OK，係啦。咁我呢個 NFC 其實係咩咧？因為去到現場嘅時候咧，其實就我哋唔係淨係想佢齋嚟啊嘛。咁佢嚟咗之後咧，我哋都會想佢幫我哋叫做 so call 宣傳翻當天嘅活動啦，想佢有良好嘅體驗啦。咁其實就係拍一拍嗰個，我哋會喺現場設置唔同嘅area 有得拍 NFC 啦。咁當你個電話一拍落去嘅時候咧，就會自動生成視頻啦、標題啦、文案同埋內容嘅。咁大家可以睇一睇條片。有冇聲啊？我哋冇聲，咁我話俾大家聽，因為條片把聲都係我嚟嘅本身。嗱，大家就係完全唔使手動任何信息咧，就可以直接出到圖文視頻同埋呢個內容嘅。咁一鍵發布就效率超高啦。咁其實輕鬆拍一拍咧，就可以令你喺唔同場景獲客啦。咁其實當然啦，而家我哋就話喺個 event 會做呢件事啦。其實我哋暫時好多都係用喺餐廳或者一啲產品上面嘅嘢嘅。咁呢度就可以唔播教大家點樣拍完、點樣生成嘅啫。咁其實當天咧，我哋除咗佢叫佢就咁拍，佢當然唔會啦。咁可能我哋就係叫佢拍一拍之後，佢可以成為媽媽會嘅會員啦，又或者可能定期收到雅培嘅一啲資訊啊，或者優惠或者 discount 或者 coupon 等等都會嘅。咁佢拍一拍之後咧，佢就會跳轉咗呢個頁面啦。佢可以揀發唔同嘅平台啦，又甚或至去 like 你個賬號，又或者可以加微信公眾號等等嘅。Facebook、IG 就發展緊嘅。咁所以暫時就 so call 呢啲內地平台全部都會做得到咯。係啊，同埋平時我哋做 event 咧，咪好中意啲人去 redeem 禮物咧，攞禮物嘅時候就係 like Facebook，跟住之後 redeem 禮物嘅。咁我哋今次嘅活動咧就好似拍一拍呢一個NFC 卡啦，咁佢會出咗啲 post 喺小紅書之後咧，就可以即刻攞禮物啦。咁就等有呢一個動作，令到佢可以幫我哋個品牌做宣傳之後，就先取禮物咯。係啦，同埋當我哋當天咁多媽媽嚟到嘅時候，咁多人海量咁去出 post 啦，咁我哋會有 hashtag 啦，咁例如可能係奶粉啦，或者係育兒啦，或者母嬰啦，咁當佢哋再 search 呢個關鍵詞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係好似霸屏咁樣啦，即係當你一 search 雅培或者一 search 奶粉，你就會見到雅培呢個 event 咁樣，咁我哋就係想做到呢個效果咯。下一頁唔該。係啦，咁點樣製造個拍拍卡咧？因為我就唔講咁多啦，因為都唔太複雜嘅。簡單啲就係做咗個文案俾你，你哋 OK，我哋就會仿製唔同嘅。因為小紅書如果同一條不停出咧，佢會話你抄襲就會限流同埋屏蔽你個 post，咁你就出唔到噶啦。下一頁唔該，係啦，咁交翻俾 Komi。好，咁跟住最後啦，咁我哋成個活動咧，除咗我哋 event 啦、前期、後期，最後咧就係個尾期啦。咁點樣用我哋嘅 chatbot 咧去做到 follow up 呢一班300個媽媽咧？咁就係平時咧一定要打人手或者 sales 去跟進佢哋客戶咧嘅 follow up 或者銷售噶嘛。咁今次咧就會用我哋嘅 chatbot 咧去做一啲 follow up 啦。咁我哋會 send 一啲線上嘅網店俾佢啦，等佢哋可以增加佢哋購買力啦。因為佢哋已經去到個活動啦，亦都體驗過個奶粉嘅 test 測試裝啦，而最後我哋都會引薦一個新嘅網上平台俾佢咧，等佢可以購買翻呢一個 product 嘅，咁而令到我哋成個活動啦，由前期後期去到最後，亦都增加個銷售額嘅。咁呢個亦都係透過我哋嘅 chatbot 可以運作到啦，而亦都可以做到一啲 follow up， 同埋可以做一啲問卷調查，同去了解翻成個活動啦，有冇啲咩意見啦，可以做翻俾我哋客戶做一啲 questionnaire 嘅咁樣咯。所以就係呢個 OK 個情況就係有兩個後生嘅突然之間活躍咁樣，咁就會件事就會冇我哋本身咁老土啦。你聽到佢頭先講咧，其實唔係淨係話佢幫我做一件事去
搞社交媒體，又或者係幫我去做一個 RSVP 去搞嗰個客戶嚟參與呢個活動。而喺我每個頭先我講我哋做 branding 期間每個步驟佢已經做，我做 POS 佢已經係幫我加個 QR code 落去收集資訊。做event 前期我做 media 嘅時候，佢已經點樣去同期去做一個預熱嘅活動。咁咧將呢啲新嘅市場嘅技術啊嘢咧，就擺落去同一套嘢裏邊，去等我個客戶提高多啲、新鮮啲，亦都係活躍啲嘅廣告嘅做法啦。咁就如果喺香港大灣區今次呢件咁嘅事咧，亦都係可以利用到好多唔同嘅社交媒體啦嘅效果去做啦。咁就希望我哋嚟緊呢個合作會越推多啲去俾我嘅手上嘅客戶啦，咁嚟緊我哋所以咧頭先聽到我會有好多其他嘅合作嘅團隊，希望有多啲空間去揾到啦，包括短視頻團隊啦。頭先我話 Reels 嗰啲我要拍嘅，咁我需要短視頻團隊啦。咁晶晶個小紅書嗰個矩陣咧，亦都需要短視頻團隊去幫手拍啦，文案創作啦。咁即係copywriter 嗰啲嘅文案創作啦。禮品供應商咁喺嗰個 event 裏邊點樣去增加個吸引度咧，就會係禮品供應商去作小禮品啦。花藝師同埋PAL 同埋 KOL 咧，呢啲亦都喺過程裏邊嘅推廣同埋場地裏邊嘅 setting 咧去做到嘅。咁希望我哋都可以揾到呢啲擴大我哋嘅 Power Team 嘅合作啦。交翻俾主席。好 ，thank you 我哋咁跳脱嘅 Power Team 團隊。大家想唔想同頭先我哋嗰啲 Power Team 合作啊？想嘅俾啲掌聲。想唔想同我哋頭先嗰啲品牌合作啊？想要嘅更加俾熱烈嘅掌聲我哋。好啦，會議咧嚟到依家，咁我哋咧就對於我哋生意嘅需求咧好重要嘅。我哋 BNI 嘅宗旨咧係 Give us Gain， 先付出後回報。嚟到呢個我哋最重要嘅環節咧就係引薦及推薦嘅活動啊。咁會友咧可以咧選擇喺翻我哋呢一度咧咁去講翻一樣有幾多個引薦啦，今日帶咗幾多個嘉賓啦，或者如果有見證嘅話咧，可以選擇翻講翻我哋嘅見證嘅。咁由我帶起先啦，我想今日咧就俾翻個見證咧，阿 Elton 嘅。係啊，今日咧我俾阿 Elton 個見證就係因為我早2-3日咧，我帶個客戶咧就去唔同嘅金鋪嗰度咧買一啲禮物咧俾佢啲上司，佢上司升職啊嘛。咁但係有 budget 啊，或者可能同啲貨品咧有啲唔係好 match 咁樣，咁我夾翻佢出嚟嘅，然之後就話：喂，我哋會友咧有個咧喺一個老字號喺銅鑼灣咧有個珠寶金行喎，不如去睇下。咁但係我個朋友咧，佢就即刻要飛啦已經。咁我就即刻問阿 Elton 有冇啲可以影相過嚟，然之後話俾佢聽可以有啲揀嘅。終於佢已經喺日本嘅時候咧已經落咗 order， 俾晒錢咁樣，然之後就幫襯咗 Elton 啊。Thank you Elton。好，跟住我哋順序咧有請阿 Tony 啊。好，我今個禮拜咧有6個引薦嘅，咁我今日就帶咗2個嘉賓過嚟啦。咁我都想俾翻個見證阿 Eric 哥。咁啊 Eric 咧就賣酒啦，賣得佢仲有好多種唔同嘅酒之外咧，最重要係咩？佢幫我做埋點樣去配酒啊！咁我有個聚會同啲朋友去食飯咁樣，食下西餐咁樣，可能類似阿 Jackie 嗰啲西餐廳嘅時候咧，咁我就話：喂，我哋只可以帶酒去啊！咁啊，咁佢話你食啲乜嘢啊？幫我配邊隻紅酒俾我，性價比仲要好高添，所以多謝 Eric 哥，大家有機會都係揾一揾 Eric 哥買酒。好，分期通，跟住 Tommy。咁我今期有5個引薦啦，另外想俾個見證晶晶啦。咁我同晶晶除咗 Power Team 我哋已經開始有啲好緊密嘅合作啦。咁我就啱啱介紹咗新加坡嘅一間上市公司俾佢咧，就做內地小紅書嘅。咁所以大家佢係跟進得好好啦，亦都而家反應唔錯。我哋開始緊第3個月嘅流程㗎啦。咁所以希望我哋嚟緊呢個 Power Team 繼續持續合作啦。跟住 Elton 係咁我今個禮拜有3單引薦啦，我都想俾翻個見證周師傅嘅。咁大家見到我而家呢套西裝咧，就係我第一次着，跟住係周師傅幫我度身訂做。咁其實本身我對一啲度身訂做嘅嘢都好有疑慮嘅，咁但係師傅嘅經驗啦，就真係可以度得好準嘅喎，真係着得勁 fit 喎，即係第一次做度身訂做嘅嘢都冇諗過咁啱心水啊！多謝晒周師傅。好 ，thank you。跟住阿 Tim。咁我今個禮拜咧就有2個引薦啦。今日我帶咗1位嘉賓啦。咁啊想俾個見證咧，就當然係阿 David 啦。David 咧大家都喺個群組都知道咧，我早2日咧就揾咗阿 David 咧就影咗家庭相嘅。
咁啊 David 咧就係啦，非常之好啦，因為其實佢個 plan 咧就係2個半鐘嘅，佢 overrun 咗3個幾4個鐘咧，都肯幫我做，係啦。咁啊，就抵得諗。係啦，即係時間之餘咁着數之餘咧，仲影咗400幾張相咧，已經即刻第2日咧已經俾晒我啦，所以係啦，我老婆就非常之咁滿意啦，係啦，多謝 David。好，跟住係阿 Daniel 吹。係，我係 Daniel 啦。咁今個星期我有3宗業務引薦嘅。咁都想俾翻個見證阿 Eric 哥啦，因為之前咧我哋去完 Power Camp 之後咧，咁我哋都要做一個深度嘅121噶嘛，係啦。咁所以喺當中咧，其實我知道咗阿 Eric 哥咧係好有呢個熱誠啦，同埋好有呢個 commitment 咧喺走呢一方面嘅。咁所以我之後如果真係身邊有朋友，因為我哋啲年紀差唔多都要結婚噶啦嘛，係嘛？咁所以咧之後有人咧就一定會推介俾阿 Eric 哥嘅。點答你啊？好，咁我哋就。我跟住Kevin，咁多位老闆早晨。咁啊，我有6宗引薦嘅。咁啊，其中咧，我想俾個見證阿 Bell。咁我有個朋友咧，就去阿 Bell 嗰度咧，就做阿 Bell 嘅嘢，其實即係佢做美容啦咁樣。咁啊，做完之後咧，其實成個人咧係好舒服嘅，同埋皮膚咧，即係佢會幫佢改善咗一啲位置啊咁樣。咁所以咧即係個朋友都大讚阿 Bell 嘅手勢。咁所以呢樣嘢我都想俾翻個見證阿 Bell 嘅。係啦，係。因為我都去過阿 Bell 個美容院啊，喺將軍澳嗰度係其實好舒服嘅。咁跟住落嚟下一位係阿 Major， 可以講引薦或者見證都得，係啊。哦，咁我都想俾翻個見證俾阿 Bell 啦。咁因為先嗰排咧，咁我個太陽穴嗰度咧就生咗粒暗瘡，好大粒嘅，仲要黑色嘅。咁你知我好注意儀表噶嘛，黑色咁大粒好驚啦。咁所以我就揾到阿 Bell 去做美容。跟住咧，佢用嗰啲嘅方法啦，同我即係整走我粒嘅暗瘡啦，佢唔痛嘅。跟住咧係大概唔知1個禮拜時間啦，跟住就已經咧係冇咗咯。咁而家大家見到冇嘢啦，係啦，好靚仔啦，係啊，所以俾掌聲俾阿 Bell 姐啦，係啦。好，不如跟住阿 Stephen 啦。呢個禮拜有2個引薦，咁 Thank 我 you 都係講酒噶啦。咁咧我就好奇怪喎，咁啊同一隻酒。即係嗰次我哋咪 Power Camp 嘅，咁我喺菲律賓咧又係飲嗰隻牌子嘅酒，咁啊飲完之後咧，喺深圳嗰時咧，係我哋飲嗰支飲越精神嘅，係即係好唔頭痛嘅，唔頭痛，係。但係飲完嗰隻咧，同樣 packing 嘅喎，跟住又痛喎呢度，唔飲啦。咁但係我大咧，佢又飲喎，跟住第二日佢好飲得嘅，第二日係咁嘔，即係。瞓到3、4點話頭痛，即係我游水又唔去游，我行下咧跟住嘔喎，佢就即係佢飲慣酒嘛，佢就同我呢啲假酒嚟嘅，所以你買酒咧一定要揾 Eric， 因為佢啲真酒。冇錯，真 Eric， 真酒真 Eric。好，我哋時間關係，我哋可能要快少少。係，跟住我哋 Sylvia。好，咁啊我今個禮拜有2個引薦嘅，咁都係想俾一個見證俾 Eric 嘅，因為都係 Power Camp。我好少飲酒嘅，不過我嗰日同我哋玩遊戲嘅時候咧，咁啊飲咗啲威士忌㗎嘛，佢就倒咗少少，咁我輸咗，咁我聞到好香，咁一飲就飲咗，跟住佢就話我酒量好好喎，其實唔係，係因為佢啲酒好飲。咁啊多謝 Eric。Thank you Sylvia， 跟住 Dorothy 咧 ，Dorothy 有幾多件？唔好意思啊，我暈咗，我坐喺度講。我今個禮拜有8個引薦。Thank you 你。好 Super Mary。簡單講，我今個星期1個引薦，另外我想俾個見證俾首先Dorothy Major 媽同埋周師傅。一個見證啊！一個係嘛？一個見證，我哋慢慢嚟，我哋好多遲啲有機會俾見證。咁因為我今日着咗周師傅嘅西裝啦，咁就話周師傅咧，靚唔靚咧？咁大家自己睇啊！好靚啊 ！Thank you Super Mary， 跟住 Mandy。我想俾個見證 Elton 嘅，因為上星期咧媽媽朋友嫁女啦，跟住就揾 Elton 買金器送俾朋友個女咁樣嘅，咁都係啦，即係唔需要走去傳統金鋪，亦都可以係 WhatsApp 佢問佢攞咗啲款之後咧揀啱，咁就可以去到佢鋪頭就即刻攞即刻買到啦，咁亦都唔需要俾即係傳統金連鎖金鋪嗰啲咁大壓力啦，走到入去咁就係啦，多謝 Elton 啊。好，跟住阿周師傅。
係啊，有幾多引薦？有冇嘉賓或者見證？我上次買了，在那個吳老闆那裡買了柚子酒，有2支送給那個朋友了，剩下的我沒有喝，但是那個朋友，酒不錯。係啊，但是一講就知道啊，吳老闆即係 Eric 啊。對，但是那個我們在大陸看不到那個吳老闆那個網站什麼之類的。好，thank you，周師傅。好，跟住到 Eric 哥啊，吳老闆。我今個禮拜有2個引薦，但係我想俾一個咁我冇幫襯過佢嘅，咁啊，但係咧今次因為我中山嗰一晚咧就同啲朋友啦，阿 Sophie 啊、阿 Tony 哥啊，咁啊喺間房度玩遊戲嘅，咁啊飲威士忌，哇！阿 Bell 咧同我捽下幾下，即係幫我按下個頭，哇！好舒服啊！係咯，從來都未有咁舒服㗎，真係，所以其實有機會都真係要走去幫襯下阿 Bell。好啊，跟住到阿晶晶啊。早晨大家好，我今個星期3個引薦啦，我想俾個見證郭醫師嘅，因為咧郭醫師醫皮膚好好啦，咁我就好慘咁有蕁麻疹啦、皮膚敏感啦，咁全靠郭醫師贈醫師藥俾我支中藥嘅噴霧，我噴咁就好七七八八啦，唔該晒郭醫師。跟住阿 Bell。係我俾翻個見證阿 Major 嘅，係因為咧我由細個嘅時候咧，一嚟 M 咧就好痛，但係咧我食咗佢嗰個唔知咩失票文啦，好出奇！我食咗1個月度啫，嗰次嚟 M 咧一啲感覺都冇。如果大家有呢個問題嘅話，絕對可以揾阿 Major。不如我哋營養大人 Major， 好，跟住係郭醫師，有幾多個引薦啊？有幾多引薦？哎呀，唔好意思啊，我冇喎。好，4個引薦。咁上個禮拜我同阿 Eric 搞咗一場就係一個 Happy Hour 嘅。咁Eric 嗰隻紅酒咧，我就配咗個滷水鵝肝，效果特別好。咁所以大家可以幫襯 Eric。好，跟住我哋嚟緊，我哋可以多啲幫襯 Eric 啊，可以配嘢食係咪？跟住 Mavis。我上個星期有2個引薦嘅，唔該主席。好，最後尾阿 David 係咪？最後尾阿 David 好犀利咁幫我哋咁拍攝緊。喂，犀利啊！呢個禮拜我有3個引薦，亦都有2個燈雕嘅。Thank you David。咁你見得到我哋好犀利，有好多業務交流啊，有好多生意嘅交流。好，嚟緊咧，跟住落嚟嘅時間咧，我係好榮幸咁樣咧，邀請到我哋嘅高級董事顧問咧 Diana 嚟到同我哋做個分享嘅。Thank you Diana。好，唔該晒主席，早晨 Attitude。早晨，歡迎咧咁多位嘉賓啦，同埋我哋嘅會員咧，今日嚟到我哋嘅當中啊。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叫 Diana，我咧雖然唔係嚟自 Attitude 嘅，但係我咧常伴住我哋 Attitude 嘅左右。咁今日咧都有我哋另外嘅 DNA 團隊阿 Tian 喺度 ，Tian 可以揮下手啊。係啦，咁我哋 DNA 團隊係咩功效呢？咁我哋其實就係嚟自不同嘅分會，將我哋嘅經驗咧分享俾 Attitude 嘅領導團隊同埋會友。更重要咧就係幫我哋會友啦，就係可以咧 connect 到其他分會嘅生意啦，甚至乎係 BNI 嘅國際網絡。咁其實咧喺 BNI 咧有6大優勢咧可以幫到大家。咁點樣去幫到大家呢？咁其中第一個優勢咧就係龐大嘅營銷團隊。我想問下咁多位老闆呢，如果今日咧要請員工嘅話咧 ，sales 啊，問下呢位嘉賓 Terry， 如果請個 sales 嘅員工，大概1個月嘅月薪要幾多錢啊？我諗2萬蚊以上咯。2萬蚊以上，假如果有30個 sales 嘅話，咁應該1個月都要60萬嘅支出啦，啱唔啱啊？差唔多。咁有冇諗過咧？原來咧唔需要呢60萬咧，都有呢30個非常之優秀嘅 sales 咧，不斷喺度幫你推廣緊你嘅生意，仲要係咧一啲好支持你嘅生意嘅會友，就好似我哋 Attitude 一樣。我哋咧其實每一個禮拜開會咧，唔係淨係一個形式上嘅開會，而係咧每一個星期我哋都喺度教緊我哋嘅會友點樣介紹我哋出去。頭先我哋有會員嘅30秒嘅自我介紹啦，亦都有我哋嘅會員嘅 Power Team 嘅 presentation 啦。點解要做呢件事？就係話俾我哋嘅會員聽點樣介紹我哋出去。今日我哋嘅會員唔係嚟硬 sell 我哋嘅嘉賓，而係話俾我哋嘅會員同嘉賓知道，究竟我哋有啲乜嘢嘅優勢。當你見到適合嘅引薦嘅時候，可以推介俾我哋。咁所以如果你試諗下，你有呢30個嘅
非受薪嘅銷售總監係咪會將你個生意更加容易可以做得更加好呢？第二個優勢，一個專業一個代表，我相信咧大家可能都會有唔同嘅商會啦，可能飲食嘅，可能都會有啲餐飲聯啦，或者有啲唔同嘅行業嘅商會。喺嗰度好難講到生意，因為點解？大家都係同行，可能甚至乎有其他唔同嘅商會，可能係做啲公益活動啊、社會活動咁樣，嗰度咧都講到明咧係唔俾講生意。反而咧喺 BNI 喺 Attitude 呢度咧，我哋就好認真。每一次我哋返到會裏邊咧，同埋每一日我哋同會友做業務拜訪嘅時候咧，我哋都係講我哋嘅生意。因為我哋通常咧第一次識嘅會員啦或者嘉賓咧，我哋一句口頭禪咧係講乜嘢 ？How can I help you？ 有咩可以幫到你？通常咧喺出邊嘅商業社會裏邊咧，通常我哋咧俾咗咧，我哋都冇乜諗住會有啲咩回報嘅。咁但係喺 BNI 嚟講咧，雖然我哋係叫做先付出後回報，唔去諗回報，先付出咗先。但係咧，我見到好多嘅成功故事咧。都係咧，當會員付出咗引薦嘅時候咧，個回力標咧就會翻嚟自己呢一度咯喎。好啦，三啦就係持續不斷嘅新業務來源。大家有冇諗過咧？其實我哋教導咗我哋嘅會員之後，喺我哋 BNI 嘅大數據裏邊，我哋真係有啲咩得着咧？我哋每一個會員，當你成為咗會員之後咧，都有個 Apps 嘅，有個 APP。咁呢個 APP 咧就係收集大家嘅大數據。平均每一個會員咧喺香港咧，平均啦每個星期有2個引薦。咁收到呢2個引薦啦，你當係一半可以 convert 到一啲真係登雕嘅生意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啲數據顯示到出嚟啦。而我哋呢個數據顯示出嚟咧，就係每一個引薦平均咧係22,000蚊喺香港一個引薦22,000蚊，平均每一年咧每個會員咧係有150萬嘅生意額。呢一啲咧係一個 Apps 呢個大數據都運算出嚟俾我哋咧 DNA 去分享出嚟。咁所以咧，當我哋學習咗呢個系統，學習咗我哋會員嘅業務之後呢，我哋期待呢就係每個星期大家都可以做引薦俾大家，而令到大家呢最少可以攞到呢22,000嘅平均引薦嘅金額，同埋呢我哋150萬最少150萬嘅呢個座位嘅價值啦。好啦，咁啊4啦就係教育與培訓。雖然呢 BNI 呢就唔係一個嘅培訓機構，但係呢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培訓。就好似頭先呢，大家可能聽到我哋引薦見證環節嘅時候呢，好多都講我哋 Power Camp。咁其實 Power Camp 係啲乜嘢呢？好似團建咁啊！我想問下呢，各位老闆呢，會唔會同你嘅員工去下食飯啊、旅行啊？可唔可以舉下手啊？如果你同你嘅 staff 都會去下旅行食飯嘅話，如果未做嘅話呢，要做下啦。做多啲啦，點解呢？我想問下 Attitude 嘅會友喺個 Power Camp 度係咪認識咗大家多咗啊？係啊，大聲少少先。攞翻 Power Camp 個能量出嚟先，係啦，因為咧，我相信咧，就算作為老闆同你嘅員工，你都要同你嘅員工有一個非常之好嘅關係，佢先至會肯同你去拼搏，啱唔啱？咁所以咧喺 BNI 咧都係透過我哋嘅培訓啦，例如我哋嘅 Power Camp 咁樣咧，會有個導師帶住我哋點樣可以加深啲我哋嘅關係之餘咧，學習做生意嘅模式啦，學習 BNI 個系統啦，究竟點樣可以幫到咁多位老闆咧，將自己盤生意可以做得更加之好。第5啦，共同合作長期信任嘅關係，究竟係啲咩呢？頭先2隊嘅 Wedding Power Team 同 Marketing Power Team 係咪好犀利啊？有冇諗過，如果我自己我要開一間好大嘅 Wedding 公司，吸納晒頭先就算冇 present， 譬如阿 Dorothy 前主席咁樣，佢係做精油，佢做呢啲小禮品咁樣，我無端端去邊度揾一個咁叻嘅精油專家？喺度幫我去諗一啲小禮品出嚟俾一啲新人呢，係咪？即係我覺得咧，呢一啲嘅唔同嘅 Power Team， 呢啲唔同嘅喺分會裏邊嘅資源，其實如果你喺出邊揾呢，唔係咁容易揾到啲可信任嘅人去幫到你手。但係喺 BNI 喺 Attitude 裏邊呢，透過我哋嘅系統嘅學習，透過我哋嘅相處，會令到我哋可以更加之容易去揾到我哋需要嘅合作伙伴，並唔需要咧喺個公海裏邊揾。我咧喺 BNI 嘅年資咧已經差唔多6年啦。我嘅朋友都知道我喺 BNI， 佢哋如果要揾一啲嘅可能我哋係咪有個 tennis coach 喺度啊？今日可唔可以舉下手啊？Hello， 譬如如果我哋個朋友要揾一個 tennis coach 嘅話，我首先會推介 BNI 嘅會員。點解啊？因為
如果我自己或者我朋友去上網 search 嘅話，佢都唔知揾一個好唔好嘅，你都要試，可能試幾個你先揾到個啱。但係如果經過我哋 BNI 嘅會員引薦，經過一個熟嘅朋友引薦嘅話，我相信我哋推介得俾我哋背後網絡嘅，都會有一啲優秀嘅人，我哋先至會介紹俾我哋嘅朋友。咁所以咧喺 BNI 呢度咧已經幫我哋 filter 咗一啲咧，我哋覺得適合嘅人咧去做呢一件事。咁所以咧，我哋嘅共同合作同埋長期信任嘅關係咧係非常之重要。最後啦，本地生意環球網絡，咁啊我哋都知道有位做餐飲嘅嘉賓喺度啦。喺疫情嘅開始嘅時候，不斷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加入我哋，因為生意非常之困難，尤其是一啲中式嘅餐飲。基本上而家你噏得出嘅品牌嘅中式餐飲連鎖店已經係 BNI， 例如百樂金宴、Club One、彩福、港蒸軒，甚至乎啱啱稻香都加入咗我哋。點解？因為生意好難做，而中式餐飲我諗更加之難，因為大家而家都興婚禮啦，係咪？後生嗰啲都唔係好想擺中式嘅酒家啦，係咪？咁所以佢哋已經冇咗一班結婚嘅客戶啦。咁佢而家做咩呢？做商會嘅 annual dinner 啦，因為我哋嘅網絡裏邊，我哋可能亦都會介紹啲親戚朋友去佢哋度幫襯啦。啱啱我同 Club One 個總經理就傾偈啦，佢啱啱加入咗 BNI 1年，咁我就問佢：喂，你嘅生意點啊？佢話：哇，我都係冇諗過 BNI 可以咁犀利喎。我話：咁你嘅生意額係點樣呢？過一年，佢話佢攞咗1000萬嘅生意。咁呢個1000萬嘅生意咧，係等於幾多圍台咧？我都唔識得數啦。咁佢話主要都係做晚上嘅或者午餐嘅宴會為主要，都係啲商會類別嘅event 多啲。咁點解呢啲咁老嘅品牌做得咁好嘅，佢哋都要加入呢？因為就係互相槓桿。佢話唔單止喎，原來除咗多生意之外咧，成本都慳咗喎。因為佢將佢啲海鮮啊、肉類啊、蔬菜供應商咧，都轉咗俾一啲 BNI 嘅會友，而令到佢自己慳到成本。咁所以喺我哋本地生意裏邊，喺 BNI 有唔同嘅資源，都一定幫到你。如果你係做 overseas 嘅客戶嘅話咧，我想問下有冇做國際網絡嘅生意嘅嘉賓或者會員，係可唔可以舉下手啊？國際嘅需要國際資源嘅，好，有幾位。咁咧其實國際資源咧喺 BNI 咧，香港而家有喺全世界啊有76個國家已經有 BNI， 全球亦都有32萬個會員，遍佈唔同國家。我啱啱咧前2日就喺澳門翻嚟，我哋澳門咧都有幾百個會員喺裏邊。咁喺澳門做啲咩呢？喺澳門咧，我哋招待咗40個馬來西亞嘅會員，22個泰國嘅會員，同我哋香港同埋澳門嘅會員做對接。佢哋咧亦都咧係被澳門政府咧邀請咧嚟去睇翻咧澳門嗰個投資機會嘅。咁嚟緊咧下個月啦，我亦都會去 Sydney 啦，亦都係我哋美國總部嘅國際年會。咁每一年咧喺11月份咧都會嘅。上一年咧喺夏威夷，咁今年咧就喺 Sydney 喺悉尼。咁咧呢一個嘅國際年會咧，我哋參與咧係因為每一年都70幾個國家嘅最高領導人咧都會去我哋呢一個年會。咁希望係乜嘢咧？可以 connect 到唔同國家嘅會員啦，同埋啲領導咧去俾大家，令到大家咧喺國際網絡咧可以更加容易打開。咁啊，問下 Stephen 啦，你話你需要國際網絡，哇！如果你要開發一個新嘅國家，要幾耐同埋幾多錢？有冇諗過啊？6位數啦，我諗係咪啊？都使唔使啊？最少啊，係咪？咁可能都要1-2年嘅心間啦，係咪？先至可以慢慢去開發。但係有冇諗過呢？原來你透過一個電話、一個 Zoom call， 可能大家飛嚟去2-3次，就已經可以建立到一啲嘅關係，而去開始咗啲生意呢。呢一啲呢，都係我喺 BNI 度見過一個呢。開漁場嘅會友係香港嘅會友，佢喺中山有幾個好似維多利亞公園咁大嘅漁場，佢 connect 咗菲律賓、越南同台灣嘅會友喺當地買啲海鮮翻嚟香港，同埋國內再做批發同銷售，帶來俾佢起碼過3000萬嘅生意額。呢一啲呢，就係 BNI 喺 overseas 嘅威力。當你就算做餐廳嘅，我都聽過，佢同一個國內嘅會友，就算用買雞蛋啊，都做咗200萬嘅生意。咁呢啲呢，就係一啲好多唔同嘅成功故事咧，可以分享俾大家知道，究竟 BNI 呢個網絡點樣去幫到大家。今日如果你覺得有任何部分，無論係引薦資源，甚至係人脈網絡，都幫到咁多位嘉賓呢，我都誠意邀請咁多位嘉賓呢，可以加入我哋 Attitude， 成為我哋嘅一份子，好嗎？咁我今日嘅分享係咁多，我將時間交翻俾我，開埋先嗰段係嘛？哦，好。
咁啊，多謝阿主席俾多個工作我好。咁呢個時候咧，我都請啲嘉賓傾下偈，好冇？咁啊，不如我就請Jack 係咪叫 Jackie 啊 ？Jackie 傾你可唔可以聽廣東話㗎？可以，哇！你流利嘅應該係咪？係咪？好，咁啊，可唔可以咧介紹下你自己啦？你間餐廳啦，同埋你今日咧最中意邊一個環節，同埋我哋有啲咩可以幫到你？ OK 好，Hello 大家，咁我叫Jackie 啊。可以快啲唔係？喂，係咁 Hello 大家，我叫 Jackie 啊，咁我係代表亞西餐廳啦，就叫 Harbourview Bar and Grill 喺科學園啦，咁你覺得最中意邊個環節啦？So far 呢個 meeting 裏邊，你最喜歡嘅環節？哇 ，very tough 啊，其實好多話。I think overall 都係 very entertaining, very useful, very detailed. But I really especially like the way I think everyone actually helped each other. I think the networking part where everyone actually passed like, I had a few clients and then if they needed some help, we passed on to some people who actually are professionals in that sense. So okay, very well. So how can we help you? So as you know, so I'm doing it's a Western restaurant. So so we have a lot of very I think highly respected professionals over here. So it could be anything, for example, client meetings or a venue, because it's in Science Park. So the venue itself is around 7,000 square feet. Yes. So to be honest, any I would say corporate events, as you mentioned, annual dinners, we do host a lot of events. So if anyone has anything in mind, should be okay. 哇 ，OK，Science Park 佢個西餐廳喺科學園，係啦，咁大家咧可以咧，如果有引薦係嗰啲 corporate event 啊，或者啲公司嘅聚會咧，都可以介紹俾阿 Jackie 啦。咁啊，希望你可以成為我哋一份子啊！你成日去個 Science Park 係咪？去大埔嘅居民係咪啊？咁啊係，我都會成日去 Science Park 嘅。同埋我哋 every Sunday 咧 ，actually 我哋有個 Sunday walk。我哋每一個 every Sunday 都有大概20 to 30 members，佢哋都會有個 morning walk 嘅，成日都會喺 Science Park 嗰度。Yeah，OK，OK，thank you Jackie，thank you。OK， 好，我哋有請下一位嘉賓。係 Vicky， 係 Vicky 係 TVB Marketing 嘅，可以介紹下你自己先。係，hello，我叫 Vicky 啦，係TVB 嘅 media sales 嚟嘅。咁我今日最中意嗰個環節咧，就係你哋互相引薦啊。係啦，即係我覺得透過唔同嘅行業咧，可以做到一個環環緊扣、互相合作嘅一個團隊咧，我係非常之咁欣賞同埋值得學習嘅。非常之好，咁我哋有冇嘢可以幫到你啊 ，Vicky？如果啦，你哋想做一啲branding 啊，同埋一啲廣告推廣咧，就揾開都係。好，都係同 Tony 嘅 Power Team 嚟㗎，係咪？好啊 ，thank you。好，咁跟住我哋有請下一位嘉賓，係呢度 Terry， 係可以介紹下你自己同你嘅專業先。大家好，我係 Terry 啦。咁啊，今日我最欣賞個環節就係，我覺得係喺每個行業裏邊，如果你哋揾啱適合嘅行業嘅時候，會組成到一個 Power Team 啦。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啦，係啊，可以一條龍嘅服務可以提供到。咁啊，至於今日嚟到呢度都好開心，因為其實自己嗰個行業咧就好難同人講話你有需要就揾我啦。咁其實都有嘅，財務都有嘅。其實有講少少啦。其實做貸款咧就唔係一件咁低調嘅事嘅，因為其實每個人都有 cash flow 嘅需要啦。有時好多資產嘅人啲錢就抌晒落去 assets 度，咁其實都好需要 cash flow 嘅。咁短期啊、長期啊，咁都可以即係有需要，所以就唔好太介意話有時諮詢有啲方面。好，咁我哋有咩可以幫到你啊？今日你覺得？我諗我最主要就係其實自己都個心裏邊都有好多想做其他生意嘅 idea 嘅，咁但係金主嚟嘅。但係就其實有好多 marketing 嘅嘢，你諗到個 idea 就有時未必會嗰個點樣實行啊、推廣啊，咁其實都會有障礙，因為識嘅人又唔係話真係咁啱範疇啦。今日嚟到呢度，覺得大家都好好嘅地方就係大家都中意講生意，因為 even 你自己出邊咧，譬如識朋友咧，其實可能好多時都未必啱 channel， 但係呢度就直接都係講生意嘅，咁所以就暢所欲言啦，可以大家。哇！恭喜晒啊 Terry， 好，希望你成為我哋一份子啊！好，跟住我哋有請下一位嘉賓。
係我哋嘅網球教練。係大家好，我係 Alex 啦。咁我好中意今日嘅環節係都係 Power Team 嗰個環節，因為我覺得好好啊，即係你如果 group 到埋一班人，咁你唔同嘅專才啦，即係唔同嘅行業，咁但係都係 professional 咁樣，你可能買一個 bundle 或者係去有好似 wedding 咁樣啦，咁你可以。一買就即係一個 bundle，你就可以揾晒幾個唔同 area 嘅專業人士，我覺得係一個好 professional 嘅一個 selling point 嚟。非常之好。咁今日我哋有咩可以幫到你啊？你覺得？今日你哋可以幫到嘅就係譬如有任何會所啊，或者係唔同嘅人士想學網球或者係其他各類嘅運動嘅話，都可以不妨揾我嘅。哦，非常好啊！我哋咧係啦，咁啊，我哋咧 BNI 咧都有 BNI Sports Team 嘅，即是話咧，我哋喺香港咧5000幾個會員裏邊咧，我哋會咧邀請一啲咧優秀嘅做運動教練嘅會員咧，佢哋會組成一個好大嘅一個過100人嘅 Power Team，佢哋嚟緊咧應該喺啟德嗰度咧會有一個 BNI Sports Day。構思緊搞緊，咁啊希望咧嚟緊你有機會可以一齊參與啊嘛。好 ，thank you。好，跟住我哋下一位嘉賓。大家好啊！我係 Vicky Wong， 係啊，我就都係做印刷嗰方面嘅。咁我都今日最中意嘅環節都係好似先前幾位講嘅嗰個 Power Team。Power Team 係。係啊，咁我都係同阿 Tony 咁嘅，都係老餅嚟㗎嘛。我哋啲舊式嘅嘢，咁啊真係學到嘢今日我係學到得。即係唔少嘅，得嘢唔少啊！哇，好，咁有咩可以幫到你先？最緊要幫到我啲都係舊式嘅印刷機嘅啫。你有印刷嘅嘢咁啊揾我啦。印書、印彩盒嗰啲定係點？咩都做嘅。一咩都做。就係啊。OK。問題就係而家都印刷業即係的確係難做啲。即係低潮㗎啦，即係應該係夕陽㗎啦。嗯。咁即係而家即係睇下啲咁嘅好似你哋咁樣，即係咁有生氣，我覺得幾好啦，即係俾我。感覺好咯，係呢度年紀唔係一個問題，因為入到嚟就會變後生㗎啦，就好似我咁。好，多謝晒你，好 ，thank you Vicky， 好，跟住我哋仲有冇嘉賓？有冇遺留任何嘉賓未介紹？冇啦 ，OK， 好，唔該晒。咁我哋仲有冇下一個？好。咁我講埋呢度啦，好冇？係啦，咁啊，係啦，我做義工做多啲，做多幾個部分啊 ，hold 埋其他嗰啲。咁啊，感謝大家啦，參與我哋嘅會議啦，亦都聽到嘉賓咧，你今日中意嘅地方啦，同埋我哋咩可以幫到你。咁稍後咧，希望可以同你再更加多嘅交流啦。咁我哋咧，其實如果真係想加入我哋嘅話咧，有啲咩辦法？首先好簡單，填咗我哋嘅申請表格先。咁咧，跟住之後咧，如果費用方面咧係非常之抵啊，即係一日一杯咖啡左右嘅價錢嘅啫。咁我哋一年會籍咧就係11100蚊，咁咧首年嘅註冊費用咧就係2600蚊，跟住每年咧如果續會嘅話咧嘅年費就係8500蚊。咁如果係2年會籍咧就會可以慳翻少少啦，就18600蚊就係2年嘅會籍。咁所以咧，如果今日嘅嘉賓咧有興趣嘅咧加入我哋咧，可以填咗張 form 啦，跟住咧我哋都有我哋嘅會員委員會，我哋嘅副主席阿 Kumi 咧同佢嘅團隊咧會去幫你做一個咧簡單嘅 interview， 因為咧我好相信咧大家加入得嚟咧都係非常之認真喺度想同大家建立關係做生意，我哋都希望咧透過 interview 咧可以認識下你嘅生意多少少，亦都調翻轉咧俾我哋嘅團隊再解釋一下咧，深度解釋一下 BNI 嘅系統咧究竟有乜嘢可以幫到你，一定要兩個都要啱先可以 match 到嘛，係咪？咁所以咧亦都今日如果你可以完成到呢個 interview 咧，咁下個星期咧都可以咧喺我哋嘅線上會議度宣咗誓先。咁我哋而家咧我哋叫做2+2啦，係咪？2次每個月2次嘅實體，2次嘅線上會議。咁希望咧多啲嘅見面咧都可以增加大家嘅生意嘅機會。咁所以咧，如果咧你今日已經 ready 好嘅話咧，咁陣間我哋嘅團隊咧會將呢個表格交去你手上。咁我哋咧在場嘅領導團隊咧同埋會員咧，甚至乎我哋 DNA 嘅團隊咧都可以協助咁多位嘉賓咧將呢個表格填好去嘅。好，咁啊將呢個時間交翻俾主席啊，唔該晒。好，俾啲掌聲，好，俾啲掌聲啊，Diana先，好，跟住下1、2。咁呢一度係我哋Attitude 嘅 Facebook 同 IG 啦。咁如果想貼近我哋嘅最新嘅資訊咧，可以 like 翻我哋 Facebook 同 IG， 可以了解更加多嘅。好，咁啊會議咧嚟到呢一度咧都已經到咗尾聲啦。咁啊再一次多謝咧今日嚟臨嘅嘉賓啦，每一位嘉賓。咁我哋之後聯絡時間咧嚟緊咧，我哋都會開始咁，我哋可以一齊咧食住早餐咧一路咁樣去同大家去傾下嘅。咁啊
大合照時間，我哋有冇時間？我哋今日冇時間去做大合照啦。咁大家咁就可以自由去同大家唔同嘅合作伙伴可以去做個聯絡啦。咁啊可以用我哋今日嘅早餐啦。Thank you。可唔可以幫阿 Super Mary 手啊？可以啊。5月嘅時候。係啊係啊。